咁首先想問下你哋咧，可唔可以分享一下你點解今次會搞呢一個展覽嘅？為許 Sir 搞呢個展覽，可唔可以分享下個起因或者嘅故事嘅開頭係點樣嘅？應該係仲瓊請我飲茶，有一次喺手機度，我有啲功課俾佢睇到，話點解咁靚嘅功課收埋咧？不如擺個展覽公開俾大家欣賞下會好啲喎，咁樣嘅。而且加上咧，阿許 Sir 咧就啱啱舊年80大壽，咁咧我哋覺得，不如就送份生日禮物俾佢啦。咁亦都發覺咧，阿許 Sir 咧就真係多才多藝啊，琴棋書畫啊，然後跟住攝影啊，又篆刻啊，好多方面都有。咁我覺得咧，好少見到老師咧有咁多方面嘅才藝，即係譬如好似有一個識得作詩，識得或者音樂嘅，又未必識得攝影，咁所以我覺得咧呢個係佢一個作品展咯。咁後尾點樣去揾到而家咁多人一齊搞呢個展覽嘅？阿許 Sir 揾到陳金群同學啦，我哋嘅學姐啦，咁咧真係一流，因為好多你見到嘅嘢咧，都係佢一手一腳策劃。係啊，其實我唔知道點樣做嘅，其實不過今次做嘅嘢就我自己都學到好多嘢咯。完全係冇 idea 點樣做。我即係以往都有做下啲生日卡之類嗰啲咁嘅，好似上次同阿許 Sir 做個生日卡，咁嗰陣時我已經同佢做咗少我知有呢啲咁嘅作品，就做一個好嘅，等於一個除咗生日卡之外咧，就係一個嘅一個細細啲嘅作品集咁樣樣咯。咁可能喺嗰度再攞翻啲 idea 咁樣做，但係跟住點樣做嘅，我係唔知道嘅。即係感謝有神帶啊！好犀利！無論作品定係即係成個展覽流程啊，嘅佈置都係專業級別。唔係，我覺得其實應該嚟嘅，因為亦都係要大家即係一齊協作先做到嘅，一個人做唔到嘅。其實最難得我哋有個 support 咧，就係阿蔡校長。係。咁咧佢出心出力出錢，人脈，即係各方面咧，佢都幫我哋咧聯合起嚟，咁呢件事咧就能夠成就到啦咁樣。因為有咗阿蔡校長個 backup 咧，我哋係放心同埋放膽同埋放手去做啦嚇。除咗聽到咧話，我認識阿許 Sir 咧就幾年，咁啊許 Sir 咧成日都返學校同我哋一齊去傾偈啊食飯。其實咧我未認識阿許 Sir 之前咧，其實喺學校咧好多地方都有許 Sir 嘅作品嘅。所以我成日都見到許德照呢個名嘅，咁好多時候咧，譬如話校徽又係許德照，依個又係許德照，依幅畫又係許德照喎，所以咧我都成日都知道咧，阿許 Sir 咧多才多藝嘅。咁我哋喺1961至1970嗰個嘅校友個聚會咧，我哋阿許 Sir 咧都有一齊咧去參與，咁就透過許 Sir 咧就識得好多咧係我哋當年嘅校友。咁今次咧，阿 Remy 咧係講到不如幫阿許 Sir 有一個嘅作品展，咁我就一直大力去支持，因為呢個係好難得嘅，特別係我哋一個第一屆畢業嘅畢業生，亦係我哋嘅老師，亦有咁多才多藝嘅話咧，我覺得呢個咧係一個好好嘅模範，俾我哋實踐康樂中學嘅學生學。其實我哋嘅師兄咧，我哋嘅老師咧係咁多才多藝嘅。咁咪不如一齊去搞呢個嘅展覽，咁就最後就成事啦。因為許 Sir 係原來係第一屆嘅。第一屆畢業生，係1966年嘅，係啊，第一屆畢業生。咁呢個我覺得呢個又係一個好難得嘅，同埋佢嘅許 Sir 嘅作品咧，唔係一般嘅作品，係好勁好勁嘅作品。所以咧，我覺得都俾一啲嘅後學生咧睇，第一。多才多藝係可能，即係唔需要永遠都係一範，
其實可以咧俾挑戰多啲自己，俾多啲自己多啲嘅夢想又好，俾多啲自己嘅要求都好，唔好淨係一範。其實人可以好多面，好多嘢都好叻嘅。中華基督教會咧，佢哋都有安排一啲書畫班嘅活動咧，俾啲會友。咁經過朋友嘅介紹咧，就參加咗佢哋嘅書畫班。咁當時咧，大家都係一齊練下字啊，學下畫畫咁樣。咁我哋有位楊桂英老師咧，就係教國畫嘅。呢位老師國畫嘅功夫咧，已經係好了得，係譚正卓老師嘅入門弟子，係高徒嚟嘅。咁佢就隔週教國畫、水墨畫，我就隔週同啲弟兄姊妹咧練習書法。後來大家就一齊，不如做到啲成績，就開個展覽啦咁樣。唔係話開個展覽咁簡單，話開就開。咁所以咧，我哋就成立一個畫會、書畫會，叫做欣悅書畫會。咁我哋都有一班教會嘅會友啊，或者有啲朋友啊，大家一齊嚟參加嘅。咁今次呢個作品展咧，欣悅書畫會都有幾位咧好熱心嘅弟兄姊妹師生啦，嚟幫手佈置畫展品啊、擺展品啊咁樣，都好多謝佢哋。係，我見到好多人都即係出心出力咯，喺呢個展覽入面。咁你哋覺得啦，其實你哋都畢咗業咁多年啦，跟住許 Sir 又都退咗休好多年，咁你覺得可以維係呢一段師生關係嘅關鍵喺邊度咧？其實咧，又係要多謝蔡校長，因為咧佢咧就聯繫咗我哋咧邊一屆畢業嗰啲咧就一齊聚餐，即係一年裏邊咧，譬如我哋嘅12月，咁咧就1971至到1980畢業嗰啲咧就一齊食飯啦，咁然後咧亦都邀請咗啲老師都出席，咁嘅時候咧我哋就有機會大家見面啊，談天説地啊，又講近況啊，咁嘅時候咧我哋又咁樣聯繫翻啦。我就記得係大概04年嗰陣時咧，喺太和嘅美心咁有次係聚餐嘅，咁喺嗰度就我哋遇翻阿許 Sir 咯，同埋其他啲嘅同學咯。咁自此之後咧，我哋就即係搬一個團組啦，咁我哋經常都有聚會啊、食下嘢啊。我都係2年前啫，2年前就因為嗰個活動，我哋先至再聯繫翻咯。如果唔係咧，有時間唔中喺教會啊，或者見到就打個招呼啊，咁唔易嘅啫，咁樣。嗱，依家學校咧有神召會康樂中學咧，係今年係65週年。咁其實呢個歷史好長啊，所以咧能夠如果有能力去維係翻一啲好耐嘅校友，我覺得好有意義嘅。雖然呢個過程唔容易揾，但係咧係當佢見翻一啲同學，可能係隔離班嘅嚇，原來上次見到面咧已經係40年前。我呢個嘅感覺好浪漫，同埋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承傳咯嚇。我當佢嚟聯繫同學嘅時候咧，佢哋亦揾翻佢哋嘅老師，亦揾翻佢哋嘅校長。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咧係好似咧時光倒流50年、60年喺嗰個情景。我相信大家諗翻起大家樣貌唔同咗，但係都諗翻起嗰陣時喺水啲同學嘅片段。喺嗰陣時咧，我仲諗住可能會好陌生，大家好耐冇見過。但係點知咧，其實根本上咧係佢哋全部係自己傾偈啊！又講翻以前啲老師啦，嗰啲嘅花名啦，啊或者以前嗰啲片段啦，以前我哋嘅讀書幾困難啦，喺天台啊，最難得咧就係嗰陣時我哋可以喺連線去到許廣北校長喺美國，咁佢好興奮，佢話佢啲孫女啊話佢瞓唔着啊，去等個電話，因為有時差。咁我覺得呢個咧係大家都對住個電視咧，其實係逐個同佢講問好。我覺得呢個畫面咧好難得嘅，
咁其實我相信都係因為啲老師咯，個老師做得好好榜樣。其實今日咁多人嚟咧，其實唔係啲因為宣傳嘅原因，係因為有個老師佢以前嘅付出，而家嘅付出，我相信啲同學嚟到咧係一個支持、感恩，同即係特別對於一個用行動去話俾佢聽啊，我好掛住呢個老師。啊，依個情咧覺得係冇即係好靚嘅畫面。咁我都見到好多人上嚟㗎。許 Sir，你以前教過我㗎。係啊，咁我想問下，即係兩位許 Sir 嘅學生啦。許 Sir 係一個點樣嘅老師？佢成日好臨時，唔惡嘅。咁我自己因為咧，許 Sir 係我班主任嚟嘅。咁嗰時咧就教我地理嘅 geography 同埋英文，咁咧佢寫啲字就好靚。咁我成日覺得咧，即係寫到佢啲咁靚嘅字咧，即係都已經好不得了啦。咁啊變咗咧，我有個同學同我啲字咧，就同阿許 Sir 啲字咧好似嘅。咁咧我次有時咧收到張卷嚟嘅時候咧，我話：咦，我咁高分嘅？睇下個名，原來咧連我個名同佢個名都啲字都好似嘅，原來我拎錯咗，個卷唔係屬於我。咁我對於咧阿許 Sir 俾我印象咧，佢真係好臨善。佢咧即係就算睇到你有啲調皮啊，或者諸如此類，佢都唔話你嘅。咁佢總之你上堂唔好瞌眼瞓就得啦。咁同埋咧，佢亦都有攝影啦，有個攝影學會啦。咁嗰時咧又係班主任啦，又同我哋一齊去旅行啊。我最記得佢同我影咗幅相好靚，但係我唔知嗰幅相而家去咗邊。但係咧喺我個腦裏邊，我就成日都好記得咧，就係我同我哋幾個同學咧，就係一齊傾偈，入起個褲腳咧，就坐喺嗰啲嗰啲石嗰度咧。嗰啲溪澗嗰度咧，就我哋幾個一齊傾偈，又喺度玩水咁樣。佢就捕捉到呢一幅相，我哋幾個人咧，我成日都喺我個腦裏邊嘅，但係我揾唔到嗰幅相去咗邊，因為嗰時係啲 paper print 係，所以咧就唔知去咗邊而家已經。即係許 Sir 應該係一個好會同學生即係好親近嘅老師咯。我都羨慕咧，如果我自己有一個老師係咁咧，係好難得嘅。咁好幸運地咧，我自己都有一個老師係好好，而呢個老師咧影響到我成為將來做老師，甚至做校長。咁我覺得，如果我問翻我啲學生咧，究竟我哋啲老師究竟教過乜嘢咧？十居其九都唔記得嘅，正常都唔記得。我教英文嘅，冇人會記得 past perfect tense 點用。但係學生會記得老師做過啲乜嘢，有啲咩關心過佢哋咧？嗰啲咧其實係印喺個腦入邊。啊，咁呢啲咧就係嗰個情啦。所以咧，我諗今日咁多人嚟咧，其實未必會記得阿許 Sir 教乜，但係許 Sir 教佢哋點樣做人啊。呢個身教咧，我相信先係最吸引嘅地方。同埋我相信可能好多許 Sir 嘅即係佢嘅心得啊，或者教我大家嘅嘢都喺佢嘅作品度可以呈現。咁許 Sir 你都分享下啊，你搞今次展覽有咩感受啊，或者係咯，你想觀眾嚟到嘅時候啊，可以睇到啲乜嘢咧？應該就係將自己啲儲埋嘅作品攞出嚟，大家分享下咯，可以俾人哋批評指點。咁我都知道，雖然而家80歲未必繼續做到幾多，但係可以聽下人哋意見都好嘅。如果我真係有啲嘢做得到，咁都要值得改善下嘅。譬如如果你話我寫啲字太呆板啊，唔係咁好啊，咁我都要諗下睇下點樣寫啲字可以輕鬆活潑啲咯。譬如我見到蔡校長啲字咧，好似龍飛鳳舞咁樣，我好羨慕嘅。但係我寫嗰啲你就會見到有好多係比較板啲啦，冇咁活啦。不過睇字咧，有時睇到個性，即係每個人都有啲唔同咯。有時候
都係反映個性咯。我諗其實喺啲作品當中咧，都會見到不同年代嗰個變化。有啲係比較龍飛鳳舞啲嘅，有啲係溫文啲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係表現到其實喺我哋人生旅程當中有啲唔同嘅經歷喺我哋嘅作品度反映出嚟。點解我會有咁多行草書啦？就係因為喺藝術書讀美術、讀呢個藝術系嘅時候咧，老師話你啲字真係好呆板，應該活潑啲寫行草書。咁自從嗰陣時開始咧，就係差唔多係專心係盡量寫行草書，不過都係寫得比較呆板。每個人有佢風格嘅。嗱，我欣賞咧就係許 Sir，其實就唔單止字咧，佢嘅作品係好犀利嘅，即係譬如呢個冷球，呢個如果唔講影出嚟，你覺得係冷球，但係原來係一個陶瓷嘅，即係呢啲我相信咧唔係，仲要係即係燒嘅，即係燒出嚟嗰個感覺唔同咗嘅，所以呢啲真係好真咯。譬如呢個咧香蕉，呢個香蕉，佢嗰啲紋理啊嗰啲咧真係好犀利，仲要燒咧會有啲變化唔同咗，但係佢要掌握到，咁呢啲就算其中一塊都唔知擺幾多心機。咁呢個我覺得除咗呢啲嘅藝術品之外咧，我覺得佢好多嘢可以教啊。其實係咪一件就得咧？係咪一整出嚟就係咁咧？會唔會係當中好多嘅挫敗咧？或者係點樣去學習咧？嗱，呢啲我覺得已經可以講好多課啦。咁所以我諗許 Sir 教嗰啲未必淨係知識咯，係仲有道理啦，同埋喺啲作品當中點樣去堅持呢隻香蕉要做得靚。咁我相信呢隻香蕉可能有好多前身啊，先做到呢隻香蕉咯。咁都係好佩服嘅。係啊，藝術家咧要求好高，同埋咧我哋睇起上嚟已經哇好完美啊，但係佢可能過唔到自己嗰個關啊，佢又要再做過另外一個出嚟嚇。就咁樣講啦，譬如話呢啲生果做咗係好似好真，咁其實咧就呢啲作品咧藝術性就唔高嘅，因為做嘅過程就係我買個蘋果翻嚟，我做個石膏模，然後用陶泥喺石膏模度咧翻印翻出嚟，咁到燒嘅時候咧，我就盡量諗辦法揾到一啲近似顏色嗰啲油咧，去塗上去，上咗油燒翻出嚟之後就有呢個效果。咁反而咧調翻轉，我係好想講下有啲作品咧，咁呢啲作品咧就會有另外一番嘅感受啦，係用拉坯嘅方法，喺拉坯機度咧拉出嚟嘅，咁而做好燒好嘅效果咧，就好似真雞蛋，但係佢係陶藝嘅作品。咁而特別嘅地方咧，就係話我利用咗啲陶藝本身嘅顏色嗰種嘅質感，完全唔使加啲油上去，就咁可以燒出嚟咧。我自己都覺得好開心、好滿意嘅。咁就算係啲冬菇咧，咁一粒冬菇燒出嚟咧，有咁好嘅效果，都唔使上油嘅，因為啲黑色嘅部分都係用啲黑泥咧開咗泥漿，咁啊塗上喺白泥嘅表面，咁啊做咗呢個效果。花生好似好真，但係呢個都係倒模嘅。我真係有粒花生做咗個石膏模，然後咧又好似頭先做蘋果咁樣，將啲陶泥咧壓喺石膏模度印翻佢出嚟嘅。所以你問我中意雞蛋多啲定花生多啲，我會中意雞蛋多啲。花生雖然都係唔使上油，咁啊都可以做到好似嘅效果，都係盡量利用陶泥本身嘅顏色質感做出嚟嘅。
感受到許 Sir 對每一個作品其實都好有佢自己嘅想法，佢都會好認真對待每一個作品。係。今次嘅展覽都係，大家可以指教佢，呢個都好特別，係應該許 Sir 吸引人嘅一個特質之一。好，咁去到最後啦，咁想問下大家嘅有冇有啲説話都好想你嘅觀眾去感受到嘅喺呢個展覽，同埋最後有咩説話想同許 Sir 講？可以開始。好啊，咁我希望咧嚟嘅咧就唔係淨係打卡影相，真係去睇下裏邊嘅內容嚇。咁亦都可以睇到咧，佢嗰個除咗個功力之外咧，係真係真係心血嚟，即係一點一滴。咁我覺得咧，慢慢攆，慢慢去咀嚼。就算 even 除咗書法啊、攝影啊，我覺得謎語咧都可以，因為咧都係佢諗到出嚟，然後跟住諗埋答案啊、謎面謎底啊呢啲咧，即係冇翻咁嘅學識同埋心思咧，都幾難做得到。咁我亦都希望咧，許 Sir 咧就而家80歲啦，咁我希望佢90歲啊、100歲啊，都會有啲新嘅作品走咗出嚟咯。咁樣希望佢身體健康嚇，開開心心。多謝。我就好欣賞今次嘅展覽嘅成功啊！唔單止真係可以見到一啲嘅作品啦，更加咧係見到嗰個溫情嗰個嘅感覺。咁我又多謝咧許 Sir 有一個諗法，就係咧去成立一個咧叫信望愛嘅藝術發展嘅獎學金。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成全，就唔單止係今次一個活動，因為活動完結咗之後，其實今次如果係有贊助即係有啲錢賺到錢嘅話咧，都可以咧係將呢個嘅變成一個獎學金，佢可以幫助一啲對藝術有興趣而俾佢哋有一啲成功感嘅機會。咁我好多謝許 Sir 有呢個諗法咧，同埋可以幫到我哋學生啦。咁當然啦，我希望就係許 Sir 就係身體健康啦，可以享受多啲去食嘢啦，可以瞓覺啦，又可以咧，咁佢嘅作品又可以留俾我哋咧，作為一個睇到原來真係可以好叻嘅我哋嘅校友。多謝。我覺得許 Sir 嘅一筆一墨、一字一句咧，都我相信佢去寫啊，或者去作嘅啲詩詞啊作嘅時候咧，佢嗰個心境咧都有唔同嘅感受。即係我希望嚟參觀嘅人咧，可以真係每一首嘅詩詞啊，每一啲嘅書法啊、繪畫啊，即係可以慢慢去欣賞、去感受許 Sir 當時嗰個係我許 Sir 要做嘢時候嘅感受。係啊。即係希望可以都啟發到更多嘅人可以認識呢啲，即係有興趣。我諗詩詞好多人都唔識嘅，其實書法我自己寫字就好肉酸嘅，我就學唔嚟㗎啦。如果講到寫字咧，又補充幾句啦。平時練習書法嘅人咧，就會寫一啲出名嘅唐詩宋詞啊咁樣。但係如果假如自己作咗首詩，又可以寫埋書法，咁就會更加開心咯。係啊，有幾張都係許 Sir 作嘅詞啊、詩啊，有幾張都係啊。仲有音樂啊，啲樂譜都係佢填詞上去啊啲咁樣，所以咧我哋今日有背景音樂咧有3首咧，咁有2首咧就係蔡校長咧就揾咗個老師彈咗古箏嚇，咁然後咧就有一首咧就陳金群同學又揾到彈鋼琴嘅咁樣嚇，幾即係好聽好舒服咯嚇。即係我自己開心嘅咧，就譬如游泰山咁呢首詞，我根據詞譜填好，咁又將佢寫成書法作品。後來譜咗曲，不過歌名咧我係改咗個字，
就唔係遊泰山，係登泰山。嗯咁作品咧就喺後邊啦，鬱鬱蒼蒼、翠翠輪輪、悄悄潺潺，寫盤走索碧崖間，黛頂風光無限，古廟尋幽片片，勒崖處處非凡，玉環小，眼睇千山，上有白雲變幻。咁呢首詞咧就叫做應該咁樣講，就係、呢首詞咧就叫做西方月遊泰山。嗯咁就係一舉三得啦，又填詞又寫書法又作曲，嗯咁做咗3樣嘢都可以擺埋一齊，喺今次嘅展覽出現，都係好開心嘅。呢幅作品係1998年嘅喎。係啊，嗯好多人都未出世。咁許 Sir 最後你有冇啲説話想同觀眾講？你想佢哋上到嚟可以睇到啲咩啊？咁希望咧喺作品導賞嗰度掃描二維碼之後，睇下裡面有邊啲重點介紹咯。咁裡面咧都可以好似我哋講咁樣簡單啲，咁裡面咧有啲就比較詳細啲咯。嗯我都感受到其實每一件作品背後都有好多意思同埋神嘅，希望觀眾都可以上嚟多啲，即係感受下佢從作品去認識許 Sir 同埋大家對許 Sir 嘅呢一份情咯。嗯咁都有個總結嘅詩詞歌曲寄心聲，書畫聯迷野性情，攝影製圖兼篆刻，不求名利自幽清。就係呢度所有嘅作品啦。多謝晒。